今日又係地道小店系列，今日嚟到容桂呢度咧，食一間年紀比我仲要大嘅飯店啊！沙河飯店始創於1988年，喺個店面都唔少嘢喎，真係。睇呢啲咁嘅馬賽克磚咧，我哋細時先有啊嚇。呢啲係幾廿年前，呢啲咁嘅全酒櫃唔使講啦，一睇都知地道店。你睇下啲吊扇，應該好耐㗎啦。店子招待朋友，唔招待上帝啊！所以嚟到呢度多謝上帝啊！自助裝飯，2蚊一位粥飯飲食。坐呢張啦，裝飯位啊！睇下有咩點咩先。口都係10蚊、15蚊嘅喎，冇蒸嘢都係10蚊。喺邊度點啊？睇你做乜嘢？喺邊度食啦？蒸嘢都可以啊，海上肉有骨有魚啊。排骨、牛丸雞、糖沙、豬頭肉、肉餅、鹹魚、臘味、蝦米、瑤柱、水蛋啊，就咁8個。阿姐，落單。老闆能親自上嚟。單單你估你。呢個係蒸肉餅、臘味臘腸、蒸雞、蒸豬耳、豬頭肉、蝦米、瑤柱、水蛋、牛丸，就呢個蒸糖虱。點解多個菜嘅？送埋呢個，裝個飯先。裝個飯。早知帶埋我包糖沙米㗎嘛。咁啊，試一嚿雞先啊。啲雞都蒸得可以喎，真係10蚊雞個蒸雞有咁大份。佢基本上每一碟嘅蒸嘢啦，都有2片番瓜喺度啦，有啲花生啦，再加啲藤菜咁樣嘅。臘味鹹魚，試下嚿鹹魚先。半乾鹹魚我嘅最愛，食完都忍唔住爬多2啖飯。喂，咁靚嘅餸，唔整啲真係咪有啲嘥啊？一早準備好啦，小茅碧春啊，貴州有名嘅老字號啊，仲係寶密酒企添啊，口感真係正啊。同埋呢個排骨。啲排骨啊，雖然係排骨啊，但係食落去啖啖肉，夠得大嚿。豬耳、豬頭肉，呢個真係好爽，又夠味又夠爽，夠晒嘢味。試埋啲糖虱啦，蒸到夠晒腍啊啲糖虱，哇好滑。試埋個牛丸，呢個牛丸裏邊咧有啲木耳，有啲馬蹄，跟住表面有啲芝麻，總共有6蚊，10蚊雞都唔使啊！真係你出邊真係做唔到呢個價錢。試試啦。聞落去都幾香喎，好飲，一啲都唔辣喉，仲有濃濃嘅貓香味。咁梗係啦，呢個酒啊攞到咗能夠決定茅子口感嘅核心品種啊，茅香味肯定足啦。咁肯定唔平啦。使100零蚊啫嘛，抵飲噶。最尾仲有少少飯，撈埋呢個蝦米瑤柱水蛋，我覺得呢間以後都會成為我嘅飯堂喺度。價錢親民，味道正。我整多2碗粥，你整碗湯又得喎。老闆娘仲送咗個青菜俾我添，完美，真係。呢個肉餅啊，肥瘦相間，裏邊有啲雲耳啊，啲木耳喺度，幾好嘢。Nice， 即係呢度每一味嘢，送飯送酒真係一流，好香。今餐埋單94啊，100蚊都唔使，真係值得一試嘅。